係蔡 Sir 你好。Hello。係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到幫你驗一部咩車啊？本田 Steam 係 Steam 2.0。係。咁其實呢部車聽翻頭先你講翻，上手車主買之前都係揾我哋驗過㗎，係咪？係正確。啊，咁頭先車主都俾嗰個報告我哋睇過啦。係。咁個報告我哋就唔會參考㗎啦，我會重新幫你驗一次部車嘅。係。咁啊，發覺成部車咧就都冇任何嘅接駁、燒焊，同埋個震咧都係原裝嘅。係。咁啊，其他車身嘅嘢，同事有冇同你解釋到啊？解釋得好清楚啦。車身有啲小花正常嘅。係。係啦，咁同埋各樣配件都講得好清楚啊。咁漏油啊嗰啲都解釋得清楚明白啦，最緊要。咁你本身咧喺邊度揾到我哋公司㗎？我朋友介紹啊，同埋 Facebook 都睇過嘅。咁啊，睇過你哋嘅試車嘅。哦，咁啊，成架車驗完之後啦，咁你覺得我哋公司啊，今次成個驗車嘅過程入邊，你滿唔滿意我哋服務咧？非常之滿意啦。首先係準時先啦，係唔會遲到啦。咁同埋第二度嘅檢查準備功夫做得好足啦。係。咁同埋檢查得好仔細，係好滿意啊！好多謝晒啊，蔡 Sir。咁啊，其實都要同大家即係 fans 講翻啦。我哋會盡量準時嘅，因為有時交通嘅問題可能會有少遲，咁就希望大家見諒。咁啊，多謝晒啊，蔡 Sir。咁有咩説話俾我哋嘅fans 啊？其實如果買車嗰陣時，最好揾驗車公司驗下先咯。咁香港驗車就信譽好啲咯，所以我揾香港驗車公司咯。好啊，多謝晒啊，蔡生，唔該晒，蔡 Sir，拜拜。10年 HKMI 香港驗車10年嚟一直企硬立場，提供買車前檢查，要贏在出車前，買新舊車前記得先驗車後落訂。HKMI 香港驗車冇車行資金，不受車行操縱，係一間獨立公正嘅本土驗車機構。即上 HKMI 香港驗車 Facebook 啦。